係，hello。咁其實好多客咧都問我哋有冇啲乾面啊，即係乾面鱷魚皮咁啊，同埋淺色少少嘅，可能黃色啊、白色啊，或者橙啊、粉啊。咁其實我哋都有嘅嚇。咁我哋工作室咧就有一張黃色芥辣黃咯，叫做嚇，去睇下嚇。咁啊啲紋路好立體、好清晰，都係法國嚟嘅。咁呢張料咧，你睇翻呢張料咧，你睇啲紋路咧，佢有點點嘅，睇唔睇到？呢啲啊，呢啲唔係花咗嘅，呢啲啊，呢啲係個品種鱷魚皮嘅鱷魚本身嘅品種。咁佢呢隻品種咧，灣鱷嚇，咁啊一般就皮質好靚嘅嚇，呢個品種。咁啊，通常乾面料咧，好多時我哋都係翻到灣鱷呢啲嘅嚇。咁啊，呢張色水你睇下好立體嘅，因為通常咧鱷魚皮你靚嗰啲咧，第一咧個手感靚啦，你摸上去啦，即係可能呢啲要實物先睇到，咁啊可以預約我哋去望望嚇。咁啊，第二就色水就唔有層次嘅。睇唔睇到？咁啊層次就關個製皮事啦。咁啊製皮個水平越高，做出嚟個立體感係越好嘅。咁啊另外就紋路咯，紋路清晰，咁啊色澤手感。咁另外仲有一張嘅，都介紹翻俾大家。話依張咧。呢張就灰，叫中灰啦，乾面都係灣鱷嚟嘅乾面料。啲氣孔嘅點點，即係唔好以為係花嘅，其實就品種問題。睇唔睇到？咁你睇嗰啲立體感，啲紋路咧好立體清晰，個手感好舒服嘅，摸上去。咁啊啲紋路好清晰啦、立體啦，唔會一劈嘢咁樣樣啦。因為有一啲比較差嘅鱷魚皮咧，咁啊佢會冇立體感啦，做出嚟就嚇咁我哋翻咧都係翻法國嘅嚇，咁呢啲就啱可能做銀包啊、長銀包啊，好多都啱做嘅皮帶啊，乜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工作室都好多依料，你唔啱呢啲色都可以幫你揾，任何色基本上都揾到。咁啊手感好靚咯呢啲。咁同埋你話乾面鱷魚皮同瓦面分別咧，咁乾面咧手感挺啲、硬身啲嘅，個手感唔同嘅。瓦面咧就柔軟啲，乾面咧就挺身啲。但係因為乾面咧，你見佢好靚嘅，好靚立立嘅，咁當然你用耐咗，任何閃閃靈靈嘅嘢咧，用耐咗咧，佢都會有機會冇咁靚咧。都要睇你去點樣用嘅，咁有時可能用得耐都會亞色咗，都會嘅，咁啊呢啲正常嘅。咁反而瓦面咧用耐咗咧，佢係會油光少少。咁我攞張瓦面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依張就瓦面黑，咁啊唔會閃靈靈嘅，好自然嘅皮顏色，柔軟啦，手感好好啦嚇。咁呢啲通常用耐咗咧，佢就會靚身啲嘅，有啲油光嘅。一般可能你用1年半載啊、1-2年啊，因為你人體有啲油分啦，咁啊，只用翻啲皮革，咁佢都會慢慢會靚身咗嘅。反而乾面咧，正常用耐咗咧，佢都會冇咁有乾澤嘅，呢啲就正常。不過啱啱乾面做好咗嘅感覺就搶眼咯，吸引啊！你可以對比，雖然唔同色，但係你睇落去咧都有分別。乾面啊，靚立立。咁其實
鱷魚皮顏色好多種啦，咁其實個個人中意顏色都唔同嘅。咁你話可能嗰啲好有啲特別嘅顏色，紅色啊諸如此類嗰啲，咁我哋都有嘅嚇。咁俾你大家睇一睇啊！呢張就光面紅，大紅色，好搶眼，好鮮啊，鮮豔，即係血紅咁樣樣，鮮色。咁呢張就係光面，咁啊都係光面，大多數都係蛙鱷啦。呢啲咁大張，咁一般你話做大件嘢，如果你話做袋嘅，其實都可以嘅。不過光面就手感硬淨啲嘅，咁啊一般就你哋想要咩顏色，咁我哋工作室冇嘅話，都會幫你去訂料啦，去揾料嘅。咁如果你話我想睇下啲料個質量點樣樣喎，咁咪預約我哋上嚟我哋嗰度摸一摸，因為始終鱷魚皮你唔摸，你唔睇實物咧，就算可能拍出嚟，一定會有可能有色差，個質感啊拍唔到啊咁樣樣嘅。咁啊最好就睇實物咯嚇。咁我哋嘅工作室就實物有嘅。咁啊我哋又全香港做嘅，就唔係話攞去邊度做，自家做嘅嚇。咁我哋做鱷魚皮好多年嘅，自己手工嘢嚟嘅嚇。咁就你又訂做款啊，你想訂啲特別款啊，咁睇你點做法啦，再去大家傾一傾嚇。咁呢啲鱷魚皮都好好嘅，全到法國料。咁一般你話做長包嗰啲咧，大件嘢咧，都會跟張出世紙俾你嘅。咁張出世紙嚟做咩咧？其實就唔係攞嚟俾你話攞去做啲乜嘢證明，就唔係嘅。其實主要嚟講係證明翻張皮，你張皮來源係邊度。咁一般市面上啦，咁啊你都唔知啲鱷魚皮邊度嚟㗎嘛。咁啊我哋就有翻張證明。始終我哋話係法國啫，咁我哋都要有個文件俾翻你睇，我哋係法國入口咁樣樣嚇。咁其實正常嚟講，你見到實物，你摸啲手感咧都知㗎啦，即係都係有質量嘅嘢嘅。咁啊，另外跟埋張證明俾你，咁啊大家都安心啲嚇。你起碼就唔係話唔知邊度鱷魚皮。咁啊，一般呢啲紋路好立體啦，你見嗰啲紋路有深有淺嚇。好，咁就多謝晒，OK。